有啲人嘅屎忽生瘡咧就喺出邊嘅，有啲咧就喺入邊嘅，有啲咧就一出一入嘅。咁呢個咧就混合嚟嘅。咁如果你都有以上情況嘅話咧，就唔好話走啦。我今日咧分享個方法俾你哋，可以斷尾嘅。我哋嘅屎忽生瘡咧真係辣辣痛噶，有陣時咧就好似湯雞咁，嗰啲番茄汁啊猛咁流出嚟，嗰嚿肉咧都會突出嚟嘅。你用手點樣塞咧都塞唔入去噶，即係嗰種感覺啊，好難受噶，即係冇人知道嘅。坐又唔係，企又唔係，瞓又唔係。你喺醫院割佢嘅話咧，又痛又難受，好大程度咧佢都會復發嘅。但一陣你食咗嗰啲熱氣嘢咧，佢又嚟啦。其實咧你想佢斷尾嘅話咧，就好簡單嘅。你喺屋企咧用呢啲材料嚟煲水飲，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好好多啦，佢就會斷尾噶啦。你就喺屋企用金銀花、魚腥草、火馬仁、黃梔子、茯苓、白茅根、陳皮、葵花米，3碗水咧煮成2碗水，你就可以飲噶啦。飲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就會斷尾噶啦。咁如果你驚麻煩嘅話咧，冇所謂噶。我呢度咧有搭配好嘅成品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獨立包裝嚟嘅。你每次咧攞一包出嚟咧，用開水沖佢5分鐘咧就可以飲噶啦。有需要嘅朋友咧，你可以點我頭像，頭像下邊咧就有一個笑笑嘅櫥窗咧就有呢個嘢啦。